其實呢間安老院有一個隱藏版嘅美食地標，就係唱響匯地下啦。呢度係一間獨立經營嘅傳統粵菜酒家，行到入嚟環境好簡潔開揚啊，特別適合一家大細親朋戚友一齊嚟到聚餐慶祝。透過呢片大玻璃窗，你可以一眼睇到大廚即叫即煮，你絕對唔使擔心係預製菜啊！呢度嘅大廚係前星級酒店嘅主理大廚，將最正宗嘅粵菜同傳統點心帶到嚟呢度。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食咗啲咩招牌菜啊！呢個係蘋果雪梨雞腳湯，清甜滋潤；而呢煲係蒜頭炆魚煲，魚肉鮮嫩入味。仲有呢個正宗順德撈雞，雞肉嫩滑入味，配料豐富，撈一撈爽脆開胃啊！尤其係呢度嘅傳統點心，完全迎合香港口味。酥皮鬆發嘅蛋撻，清甜冰涼嘅椰汁糕，呢度唔單止係後生仔中意啊，連我哋老友記都大讚好好食。